大家好啊，我係 Artemis 啦。咁我今日咧就繼續講翻個 income statement 個利潤表嘅 part two。咁我哋上次講到啦，啲 administrative 嘅 expense 啊，即係行政費用啦。咁我哋咧繼續即係之前咧就講到維修啊、maintenance 啊、repairs 嗰啲嘢啦。即係可能你有時可能叫啲，可能你個唔係你個冷氣機壞咗嘅，咁樣你可能嗌啲 contractor 過嚟幫你睇一睇啊，嗰啲咧你都可以擺落呢一個 item 裏面啦。咁然之後咧，咁可能你有啲雜費嘅雜費，可能你譬如好似你啲同事啊，會買啲誒垃圾袋啊，或者啲好濕星嘅嘢咧，你都可以一次過擺落去 sundry expense 裏面嘅。咁咧有啲客咧，佢哋可能公司有好多個單位啊，咁佢咧就會 outsource 成個 cleaning，即係辦公室嘅 cleaning 咧，會俾咗出面啲contractor 嘅，咁佢呢度咧就會加多個 cleaning expense 落去咁樣啦。係啦，咁到另外有啲咧就會係有個 depreciation 嘅。咁如果你想靚仔啲咧，你可能擺埋落嚟呢個位啦。depreciation 咧就係你 depreciation 係咩嚟嘅咧？depreciation 咧就係你公司即係有啲叫做點樣講咧？資產啊，即係可能咧你公司嘅辦公室一開波咧，你抌咗嚿錢落去裝修嘅，咁嗰嚿錢都唔細噶嘛。咁你即係可能你抌咗可能30零40萬咁樣去裝修嗰個辦公室，咁咧你嗰個支出咧，佢唔會俾你一次過折扣晒嘅，咁你可能分翻開幾年，即係通常咧我哋份 audit report 咧，佢前面咧就有個 accounting policy 嘅。咁個 account policy 咧，佢就會講翻，我呢間公司咧，我哋揀咗嘅就係譬如好似有啲家私啊 furniture 咧，我就係每一年咧係折扣20%嘅，咁我哋咧就會每一年咧就按住譬如好似我嗰個家私嗰個總數咧，可能係100萬咁樣啦，係啦100萬，咁個每一年嘅折扣咧就係20%喎，咁20%咧，咁即係0.2啦。係啦，咁我每一年咧，我個 depreciation 咧就會咁樣噶啦，即係簡單啲咁樣嚟講。咁咧有時咧，你嗰個 depreciation 咧，你公司嘅折扣率咧，同稅局嘅睇嘅折扣率咧，又點講有啲唔同嘅。咁我呢個折扣嘅方面有啲咩唔同咧？我之後有講到關於利得稅計算表嘅時候，我再同你講啦。吓，咁而家暫時我而家講緊呢個 depreciation 咧，就係貴公司揀咗個 policy，我個折扣我就係話，我覺得我買入嚟嘅家私每一年咧就係折扣20%嘅，咁我哋就會將個折扣擺喺呢度，係啦。咁同稅局有差別嘅咧，我哋之後咧就會勾翻佢出嚟，再擺翻稅嗰個折扣落去嘅，係啦。咁我呢一 part 我後面先再講，我哋而家講咗啲簡單嘅嘢先，係啦。係啦，咁樣仲有啦，我哋有員工噶嘛，咁有員工咧，咁我哋就會有呢個 salary 啦。咁咧有 salary 啦，咁通常咧我哋嗰個員工嘅 MPF 咧就會係隸屬於 salary 嘅一 part 嘅，咁我公司僱主咧去俾嗰 part 嘅 MPF 咧，我哋就會另外勾出嚟嘅，係啦，MPF。係啦，咁你通常你 MPF 咧，你可能你交萬五蚊咧，咁其實有一半咧就係喺 staff salary 嗰度勾出嚟嘅，咁一半咧就係你公司俾嘅，係啦，我哋會咁樣分開兩個 line item 去擺翻落個財務報表裏面啦，係啦，咁樣大致上簡單一間公司咧嘅。
誒嘢就差唔多喺呢度噶啦。咁佢好似你一年，我當我一年我收入300萬啦，平均咧就係啲蝕，係咁樣易睇啲。通常咧，我哋財務報表咧，我就 prefer 咧係整數出街嘅。咁有啲會計師咧，佢就會整到小數點後兩個位嘅。咁各有各做嘅啫。咁我哋咧就通常以整數為出嚟啦。咁啊，我當我而家呢間公司嘅 audit fee 我當佢1萬蚊啦，咁樣啦。咁然之後 bank charges 咧，我當一年。即係我而家就咁樣 assume 佢每一年我個 bank charge 成1500蚊咁樣啦，building management fee BR cleaning commission donation 嘅 entertainment 我總之 entertainment 咧，咁係譬如好似我同啲客食飯咧，咁我啲食飯單咧就 keep 好佢啦，keep 好佢。咁然之後咧，真係講真嘅，如果你哋 hard copy 成日會唔見嘅話咧，影相係啦，唔該影相，然之後 send 俾你個會計係啦，俾佢 keep 好個 contact。咁啊，當我哋個 entertainment 啦，咁 insurance 啦，係啦，printing。係啦，而家呢個即係暫時性咁樣去寫，去計一計，我俾個好 roughly 嘅嘢俾大家睇下啫。咁我哋咧嗰個利潤表咧，我哋就會係等先啊，跟住收入減咗去支出，係啦，收入減支出。咁我哋咁樣咧就會係一個 net，係一個叫 profit 啦，net profit。嗯，通常咧我哋就會寫profit for the year 咁樣嘅。咁我哋攞咗呢粒數俾 我哋 test team 去睇翻我哋成盤數有啲咩要更改之後咧，咁佢哋就會幫我哋整個 income tax expense 出嚟嘅。係啦，整個 income tax expense 出嚟啦。咁我一 assume 啊，我而家未去計啦。我一 assume 我要交roughly 咁樣就將佢，因為我哋而家咧稅嗱，我而家 assume 呢個已經就係 profit tax 嗰個 number 嚟噶啦。咁我哋而家咧香港咧就係嗰個 profit tax 咧就係頭嗰200萬係收你8.25嗰個稅啦，之後咧200萬樓上嗰啲咧就係16.5嘅。咁好 roughly 咁樣去計啦，好 roughly 咁樣去計咧就係200萬，我驚多咗個零，200萬乘翻0.0825，再加翻咧嗱呢個476400乘翻0.165，係啦，咁樣去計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即係計翻個即係 profit for the year 啦，係啦，profit 呢個 profit before tax 先，before tax，咁呢個 profit for the year 係啦，咁就會係呢一個
減翻個 income tax expense，咁呢個就會係我哋公司 profit for the year 噶啦，咁樣啦。咁啊，好明顯啦，我呢、個行政呢個費用應該係整少咗啲錢嘅，咁樣係啦，咁樣誒，如果你哋即係總之你哋公司咧有個即係 bank statement 啦，總之收入減翻支出係啦，之後咧個利潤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計翻個 profit tax，就會咁樣減翻出嚟咧，你就會有個咁樣嘅 profit for the year 咁樣嘅，就係咁樣啦。我今日暫時講到呢度先。你哋有啲咩想知，你真係可以即係 comment 下，咁樣我咧就可以整個 video 同大家傾下啦。係咁先，good night，拜拜。